嗱，今次我會講下點樣有效訓練我哋嘅大腿內側肌肉。咁我哋會用到呢部機嘅。第一樣嘢要講嘅就係呢塊板究竟要較幾開咧？咁應該咧係要較得越開越好嘅。一開始你可以咧傾前少少個人啦，盡量擘到最開。好啦，開始嘅時候，我個大腿內側已經有啲拉扯嘅感覺㗎啦。咁你就能夠做一個大啲嘅幅度，咁個訓練會有效啲。第二樣嘢啦，就係當你每一下收到最埋嘅時候，你應該要諗住收緊你嘅目標肌肉，你嘅大腿內側。每一下夾到最埋，都要諗住谷實佢，谷實佢 ，OK？ 就唔好分心，唔好玩住手機或者周圍望去做呢個動作，要專心諗住你嘅目標肌肉，呢個係第二點啦。第三點啦，咁前面有塊餅噶嘛，每一下當你打開嘅時候，唔好俾啲餅相撞，跟住再夾埋。嗱，我而家做一個錯誤示範。嗱，每一下咧，我就放鬆晒，俾啲餅相撞，再夾翻埋。咁樣咧係唔好嘅，個訓練冇咁有效嘅。應該去到塊餅差唔多掂到啦，你就再夾埋，慢慢去做呢個動作，咁個效果咧就會最好。咁大家試一試。